係幾月幾多號2015年1月？5號星期二，而家係21:52啦。因為今日實在太攰嘅關係，我哋提早咗翻嚟。然之後咧就諗唔到唔知做咩好。好食啲咁樣，就係進行一個挑戰。噔噔噔噔，一整包辣醬。搖一整包唔得你食到攞嘅過嘅，我平時都係落大半包㗎咋。陳燕琪嘅只係落咗1/3到啦，我諗。有冇3分咁少啊？有啊，跟住呢個 Amy 嘅呢個係2/3度，喺最其淺色實完全唔公平嘅呢最淺色先。顏色好，下一個啦，第2位。呢個哇，都已經紅啲啦！你睇我嗰個，呢個好紅咩？一整個都係紅色㗎嗱。我哋由過去一整個我哋由最唔辣嗰個開始先，一啖先啦。係我哋得一隻匙羹，一隻匙羹冇得一齊食。好香啊！要食幾多㗎？一啖試下先啦，我哋。呢個樣好似好唔辣咁喎。我哋冇水㗎，我哋冇水㗎。我哋乜都冇㗎。離身我哋係一支水都冇㗎，認真咩？我哋得翻一樽咖啡。咖啡都要攞啦。照唔係啊，有乳酪啊！啊，有乳好酪。似開始咯。哎呀，我飲酒同埋食辣嘢，你1/3我紅咗。開冷氣啊！好辣啊！ 1/3啊！你真係喂 ，Amy 默默食喎。係咪可以接受啊？可以接受啊？唔係好辣。咁唔係有咩好玩啊嘅，但得係我一個覺得辣嘅。好味。完啦，冇啊咁。接受唔到，真係好辣。啊！你個樣。你個樣好好攞重 A 肉喎。接受唔到，真係好辣。接受唔到，真係好辣。攞出嚟啊！加 Amy， 加 Amy， 喂呀！加 Amy， 快唔準，快啲啦！嗱，我加你又加啊！我哋攞嗰3包一齊加，加幾多？哇！等先，我幫你加，我幫你睇加住。睇住。哇！夠啦！夠啦夠啦夠啦！陳琪，你好似都加啲喎。夠啦。夠啦夠啦，係咁多啦，我抌多跟住先。直仔一係你攞埋晒嘢。得啦得啦，應該之後冇我想有咁嚟。嚟，我唔你我煙絲嘅。係我撈埋先你撈下先，睇嚟你嗰滴都唔想晒喎。佢就試下辣。我哋震。咁啊，呢度冇乜嘢喎。咁就好啦，食多啲啦咁。做乜嘢？我都未出聲。好紅啊！你哋嗰個。跟住啦，你落咁多，你睇我嗰個好食得。我仲食唔食到先？你啲攞做湯麵啊！我食辣嘅程度真係幾高，我仲未食唔到咯。我哋冇人筆翻一斤醬俾佢，中意擠啊嘛。咁樣食到幾時？攞啲俾你哋。好辛苦。好爆瘡啊 Amy！食辣皮膚好。花片嘅犧牲，咁其實食辣先好啊。識攞。你睇我嘴幾紅？其實係幾辣嘅，不過又幾好味。係啊，好味咧，唔覺得好味。辣得勁過癮。好辣！好辣！我覺得我樣好痛啊！大膽啲。媽，我記得啦，食辣咧好似係脷尖係辣㗎，你唔好攞你個胃，你唔好攞脷尖嚟食佢。好味。可能最盡可以試下落2包。唔係㗎，你解辣咧，要最後咧，你辣好多口水㗎嘛，你擘大口，因為有得啲口水流出嚟咧，之後就冇事㗎啦。我條仔教我。跟住啲口水係吞翻定掠出嚟啊？掠出嚟㗎，
睇陳怡嘅飲，可唔可以成功挑戰晒成個面？實得咯，我整翻咁少。但係你條脷係咪好痛啊？唔痛。佢啲辣醬係好味到咧 ，Amy 默默食，默默食。出汗。我暫時都係有少少鼻水，都未話到食唔落我粥。你新未飲水啊？食唔落我粥，你真未飲水啊？係爽嘅啦。好唔爽喎，真係有啲多。好味啊！咩啊？爽乜嘢我想問？爽係邊一忽啊？講喺自然信息方面，我哋以後出門口之前食一個蠟筆，咁唔使搽唇膏。唇膏都唔使補，好多時時我聲可以影翻幅相，哇，紅啦！暗瘡都紅埋。個頭有啲 wing。嗰種啦，你知唔知嗰種係咩啊？係我唔知點形容，你唔會咁我哋應該會嘔啊！面食到完全食唔到啦，好辛苦啊！啲凍風吹緊我。完成，成功，成功挑戰。而家飲一啖水。近鏡鬆緊佢哋個樣。孖潤腸。呢個，剩翻幾多鬚俾大家睇下。我可以食完啦呢一啖。我塊面好似同我啲暗瘡一樣紅。係啊，你哋唔知嗰種係咩感覺咩？真係㗎。挑戰完成，影下個嘴，印一印。噔噔。兩力啊！有冇尊嚴？好。聰明嘅人係咁食，因為唔好掂到個脷尖。食麵嘅方法，嗱，唔好掂到脷尖，繼續攞落去。點知咧，最後發現咧，辣係喺呢度。最後啊！最後啊！最後。耶！挑戰成功，耶！挑戰成功。